嚟到2026年嘅5月啦，咁我哋咧又係時間咧睇一睇咧多倫多地產管理局4月嘅數據啦。咁我哋馬上開始，一陣間咧我仲有兩個我哋團隊嘅盤咧可以介紹俾大家嘅。咁我哋首先睇咗地產管理局嘅數據先啦。咁咧嚟到2026年嘅4月咧，其實呢個銷售情況就好翻啲啦嚇。我亦都見到咧好多咧喺 Open House 咧有啲買家甚至乎投資者咧亦都出現翻啊。咁所以你見到咧2026年嘅4月份呢個成交宗數咧係去到5946宗啦，咁就比2025年嘅4月咧係高出咗成400幾宗嘅嚇。咁而呢個平均成交價格咧，又依然係比2025年4月咧低少少嘅。咁而家係做緊105萬1千啦。咁2025年4月嘅時候係做緊110萬06千嘅。咁但係咧，好明顯咧，係買家咧，亦都出翻嚟睇樓啦，同埋咧，投資者亦都會有啲興趣去睇翻有冇啲心儀嘅物業嘅。咁我哋睇下，首先平均價格咧喺905地區同埋416地區咧，如果同舊年同期比較咧，即係同2025年4月比較咧，依然係下降啦，就由-1.9%啦，去到-10%啦。但係除咗咧416地區嘅 semi-detached 咧係稍微有上升，係1.5%之外咧，其他地區都係下降嘅。咁同以往一樣啦，我亦都咧做咗唔同地區嘅平均價格嘅月份嘅分佈咧，就我哋咧用獨立屋咧嚟到顯示俾大家睇下啦。咁咧等我一陣啊。好啦，咁我哋而家睇下咧。獨立屋喺過去嗰幾個月份呢，喺大多地區嗰個平均價格嘅變化啦。咁嚟到2026年4月呢，你好明顯咧見到呢，其實已經連升咗3個月嘅。如果用全部地區嘅平均價格嚟講，係2月啦、3月啦、4月啦。而家總體獨立屋嘅平均價格咧已經升到165萬啦。咁我哋再睇下分區嘅分佈係點樣啦。喺多倫多地區咧，就反為呢3個月咧係下跌嘅，咁就係而家咧係跌到落去141萬啦嚇。咁之前咧係喺2月份嘅時候156萬啦嚇。咁多倫多 Toronto City 嘅地方咧就比較特別少少。好啦，咁我哋跟住睇下 Markham 啊。Markham 咧嘅平均價格咧，就去到3月嘅時候咧，就曾經升到去157萬5啦。咁啊嚟到4月咧就跌翻少少嘅啫，都係152萬5千啦。咁 Richmond Hill 咧就喺2月、3月，跟住咧4月咧已經升翻去到177萬5千㗎啦。Aurora 咧亦都係連續升咗3個月啦，就去到145萬啦。Newmarket 咧就有上有落啦嚇。咁而家咧就升到去112萬5千。咁呢幾個咧就係我做俾大家睇嘅月份啦，唔同地區嘅平均價格啦。咁亦都咧，我哋團隊咧亦都最近咧做緊兩個 open house 啦，咁樣咧亦都俾大家睇一睇呢兩個 open house 咧有咩值得大家去留意嘅地方啦。好啦，咁21號 Maytime Way 呢間咧，我哋而家做緊嘅咧就係一間 townhouse 嚟㗎啦。咁佢咧就嘅位置咧，就係Cathedral Town 啦。Cathedral Town 咧就係一個其實喺去404咧，只係3分鐘嘅路程啦。咁你見到咧，其實咧呢個物業嘅特點咧，就係佢其實咧地氈面積咧係去到2250尺啦嚇。咁其實咧就比一般嘅而家你市面上買到樓花嗰啲咁樣嘅townhouse，即係低過100萬嗰啲咧，其實咧就係大好多嘅嚇。嗰啲係1600尺起標啦嚇。咁我哋呢度2250尺啦。你見到個廳啊，個廳咧其實有成10尺乘18尺嘅，所以係非常之大嘅。咁跟住亦都樓底有13尺啦。咁嚟到飯廳咧，亦都係因為呢個單位咧向南啦嚇。咁咧就其實就啲光咧係會直接咧射翻入個。如果你係朝頭早11點幾嘅時候咧，其實射到嚟呢度飯台嗰個位置嘅嚇。咁亦都咧業主保養得非常之好啦，亦都你見咗做咗啲 upgrade 啦，紅酒櫃啊，
嗰啲 cost countertop 啊，全部都齊晒㗎啦嚇。咁基本上就係拎包入住啦，咁就唔需要再搞啲任何嘢㗎啦。其實就咁，大家我哋今個禮拜咧亦都有 open house 嘅，咁大家可以嚟睇啦。咁樣係啦，咁呢間係其中一間啦。而家依間屋咧就叫價108.8千嘅啫。咁啊而家呢個價錢咧，其實就非常之抵買啦。我哋一陣間睇下利率啊。咁好啦，係啦。咁如果詳細情形咧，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團隊Fanny 嗰啲片啦。咁或者咧嚟我哋聽日同埋後日嘅 open house 可以睇下啦。咁咧多謝大家先。咁另外一個物業咧，我哋做緊咧，亦都呢間啲價錢都係非常之抵嘅。咁係71號 Stoney Hill 啦。咁喺 Victoria Manor，其實亦都係喺頭先嗰間 townhouse 嘅附近3分鐘路程啦。咁校網其他配套設施亦都一樣嘅嚇。咁呢間係一間獨立屋啦嚇。咁咧獨立屋你見到，哇！你話獨立屋其實佢而家開緊129.9萬，點解咁平咧？咁佢就其實業主都想即係想賣咗佢啦嚇。咁因為佢已經有第二啲地方住啦。咁呢度咧亦都嗱，你見到其實咧當然啦，佢就係一個單車房嘅獨立屋嚟嘅。咁佢唔係一間雙車房啦，咁所以價錢亦都已經反映咗㗎啦。咁亦都我都同啲客講，其實你其中一架車泊出邊咧，你揾人剷雪咧，你慳翻幾十萬，你有排你都用唔晒嗰度嗰啲錢嘅咁亦都咧呢間屋咧，亦都個間隔非常之好嘅因為佢係比較整一體化啲啦。因為比較舊少少嘅屋咧。其實咧就好多時飯廳客廳都分開嘅，但係佢咧就係一體式你見到客廳同飯廳咧係一體式，咁所以咧係好開闊嘅嗰個廳嚟講咁你可以坐好多人都唔覺得逼夾啦。嗱，你睇下幾寬闊，後邊又有飯廳，咁可以傾偈咁樣咧，食飯咧係好舒服嘅嗱。咁後邊裏邊咧亦都有一個火爐位置啦。咁火爐位置亦都有個 family room 添嘅咁呢個咧就連接翻廚房嗰邊啦咁所以咧其實咧使用嘅空間係非常之大咯。咁以129.9萬嘅價錢咧，咁你慳翻嗰啲錢，其實咧其實就你需要做嘅可能係執一執個櫥櫃啊。咁如果地板你想換過去嘅，亦都可以換過去嘅。但係個地板我唔覺得係十分舊嘅咁如果你想換咗佢，咁整一整個櫥櫃，再整一整埋地板，其實咧已經係可以入住㗎啦咁你見到亦都仲係好新淨嘅狀態啦咁但係有啲朋友或者想要新啲廚房啦，咁你見到咧 laundry room 咧亦都有好多位置嘅咁呢度連接住最好嘅連接住嗰個 garage。咁你車房一入嚟咁樣即係冬天咧擺低啲雪鞋咁你就入翻個廳度乾淨咁上翻2樓咧，亦都咧呢個年份嘅啲屋咧，其實咧嗰個主人房咧係非常之大嘅。你見到亦都有2隻好大嘅窗係啦。咁另外浴室啦咁樣，另外仲有 total 係有4間房嘅係啦。咁大家亦都可以喺呢個禮拜6日咧。咁我哋亦都做緊 open house，可以隨時嚟參觀咯咁可以一次過睇晒2間。咁好啦，我仲要再同大家應承咗大家講一講個利率。咁而家咧利率咧，我見到咧亦都係有啲回落翻少少嘅趨勢啦。咁亦都咧喺呢個時間咧，其實大家如果想做 mortgage 咧，咁我參考翻我俾大家睇下。而家Ontario 個利率咧其實已經咧做到咧低過4厘嘅有好多嘅情況咧，其實係低過4厘。咁低過4厘嘅時候咧，去借錢咧，其實就相對咧比較便宜翻之前好多咁亦都所以咧買家咧要出翻嚟嘅。咁所以大家可以把握呢個時機咧，就揾到一啲即係而家仲未加價物業啦，咁可以嚟睇下先啦咁睇下比較下唔緊要嘅咁亦都咧尤其是咧而家咧安省咧雖然做咗一個你話HSD 嗰啲 rebate 咧喺一啲新盤嗰度啦，咁但係有啲朋友都我哋呢啲咧就中意啲物業咧面積大啲咁細路仔咧走嚟走去又或者佢想自己有一個，譬如好似頭先嗰間獨立屋咧，你4間房咁佢可能同埋你如果你仲有埋 basement，咁喺 basement 咧頭先獨立
townhouse 嗰間咧仲裝修好晒嘅，咁佢譬如喺下邊啊，喺度玩音樂啊，或者點樣有自己嘅空間咧，咁就俾你你話買一啲新盤咧，咁樣個空間咧就可能即係有限制咯嚇。咁你而家呢個你話 townhouse 嗰間108萬8，咁你其實係有成2250尺嘅空間，再加埋一個 finish 嘅 basement，咁其實咧係好抵嘅。咁另外嗰間獨立屋咧，亦都係一個4房嘅獨立屋啦。咁佢其實唯一咧就淨係爭一個車位啫。咁你其實但係咧已經反映咗係價錢喎，價錢係129萬9喎，唔係話你平時買開獨立屋你起碼都140幾萬啊，嗰啲咁樣嘅價錢咧，咁就係比較難入手啲啦。咁亦都咧配合翻頭先我啱啱講嗰個利率咧，而家利率咧回調咗咁多咧，大家可以參考翻啦。咁如果大家隨時有興趣咧，可以聯絡我哋嚇，咁可以打我電話啦。喺呢條片嘅 description 嗰度會有我電話噶。咁咧就隨時打嚟，大家傾下，睇下有咩方案可以幫助大家咧去置業嘅。咁希望大家把握呢個機會。咁亦都多謝大家收睇先，好多謝大家，再見，拜拜。